快啲啦，真係整咗落鋪先啦。你邊有冇食得多啊？啲啊，我冇解一口。咁啊，大佬，擺入去咯，擺得咁開啦，鬥一鬥嘢啊，小姐。一口嘢。真係好勁，我睇又鬥，我點啊？哇！請問呢兜叫咩啊？番茄炒咩啊？哇！呢啲叫蛋啊！哇！請問呢兜係咩嘢？番茄煮蛋。OK， 我就係見到番茄啫，唔係好覺得嗰啲係蛋喎。你都覺咧？我哋留翻啲嚟煮魚皮餃嘅又。我把刀喺邊啊？我哋煮。Hello， 請問你做緊乜嘢啊？煮菜咯。煮菜呢隻係咩菜啊？咦，你又嚟咗嘅？係啊。白菜。呢白菜係自己種㗎？依家佢哋嚟。嚇？佢哋有打。哦。有番茄啊！俾多啲油啊！哇！有油嘅。好掂喎！俾油，影下你俾油先。哇！你好，請問你而家煮緊咩啊？炒餃子。哇！喺彩衣添喎。喂 ，hello， 打聲招呼先。煮緊咩嚟㗎？好大兜飯喎，係喎，好掂喎。呢啲係番茄炒咩？呢啲係蛋嚟㗎。哇，係。嚇！我見到。